佢哋你叫叶问，明噶啦，金師傅，明噶啦，冇管係嘛？我冇管你唔使同我打。你是不是怕了不敢打呀？你當我屋企係武館啊？隨便入嚟打打。我看挺适合你啊。呢個世上係冇怕老婆啦。再不行，我让他双手怎么样？啊？契弟啊，你嚟得啱啦，一定要幫。快快快出嚟！真想看看。媽媽話你再唔出手個。大哥，金師。點啊，金師傅？我啲功夫北方拳輸給你。邊個贏邊個輸啊？師傅，你話我哋佛山冇